嘅話就唔拍房噶啦。咁呢邊嘅話有一件非常之重要嘅任務就係、我哋業主呢邊嘅話委託咗我哋嘅房，今日嘅話過嚟呢邊幫佢檢查下啲門窗嘅問題嘅。因為12級嘅颱風紅霞嘅話，準備要登陸啦。咁中山呢邊而家天係非常之黑噶啦，咁啊有微微個風啦哦。咁而家嘅話，我哋嚟到咗綠洞呢邊嘅話，同業主呢邊先檢查呢一套先。之前呢邊都已經檢查咗2套噶啦，咁而家呢邊嘅話嚟到第3套啊。哇，嗰啲風啊已經吹到嚟啦，我哋快速檢查一下，呢邊冇問題嘅 ，OK。呢套163方嘅，咁啊租咗噶啦，咁我哋而家陪同睇睇佢有冇因為業主嗰呢邊嘅話委託咗我哋啊嘛，我哋都要幫手睇睇嘅，租客未住入嚟，我睇睇啲房間先，呢邊冇問題，呢邊都 OK。主人房睇睇先，最主要主人房好多窗啊，睇睇先，冇問題。OK， 邊？洗手間呢邊咧，準備要下一套啦。今日呢邊有冇開得到嘅？呢個鎖咗啊，佢呢邊當時話有要整其他嘢鎖咗。咁我哋而家繼續下一套，係咁呢一套嘅話就最後2套啦，整埋嘅話就 OK 啦。今日個下午個活動量真係非常之大啊！首先睇下呢套呢個，呢個冇關好，冇問題。OK， 呢個都冇問題。睇先呢個房間，要快啲啊！仲有一套未整好嘅。OK， 呢個冇問題。睇先，呢個都冇問題。OK， 最後一個房間，睇睇呢個有冇先，冇問題呢度。呢度有少少裂。OK， 仲有最後一套搞掂嘅話就落班啦，今日嘅任務就已經完成啦。時間嘅緊急啊，呢一套戲最快噶啦，咁啊視頻就唔再影啊。剛才啊飛奔咁樣去同佢關窗，趕喺落雨之前嘅話，將嗰10零套嗰啲門窗關好嘅。咁檢查一下有冇關好啊嗰啲，呢邊都冇問題。OK， 呢套嘅話100方嘅喎，呢套業主租嘅，呢套都係租嘅，邊冇問題。嚟到主人房睇睇先。呢邊冇問題。OK， 呢度都 OK 啦。咁房呢邊嘅話就全部檢查完噶啦。咁如果係話委託咗我哋嘅業主嘅話，咁你就放心啦。喺暴風雨來臨之前嘅話，我都會將你個房呢一邊委託咗我哋嘅，我哋都會幫你檢查下門窗嘅。OK， 今日成個下午嘅話都係喺呢個小區，因為呢個小區嘅話都係我哋公司同埋我主營一個小區嚟嘅。咁業主嘅話放嘅租啊同埋售都會比較多。今日嘅話大概係有15套左右嘅要關門窗啦。咁呢邊嘅話允許我呢邊同大家講下我係做啲咩嘅咧？咁我哋除咗賣樓租房嘅話，咁我哋呢邊嘅話都可以幫業主委託幫你出租啊，各方面嘅。如果有業主想放盤嘅話，都可以揾到我呢邊嘅。咁如果有需要想要呢邊個筍盤嘅話，一樣可以揾到我，因為我呢邊嘅話主營呢個小區比較耐啊。咁呢邊嘅話，如果想要了解更多個情況嘅話，可以評論區話我知。